Hello，大家好，好耐冇見啦！今日咧，我想用油粉彩同大家畫呢一幅起沙嘅西瓜。咁首先咧，我就會用呢一隻牌子嘅油粉彩同埋呢一隻牌子嘅畫布去做呢一個效果嘅。因為咧，我試過用唔同嘅油粉彩同埋畫紙組合咧，咁個效果都係用翻同一隻牌子嘅好啲啦。咁咧，首先我喺畫紙嘅左邊1/3嘅位置畫咗一個杯嘅形狀，然之喺中間咧就勾畫出一片西瓜嘅形狀啦。咁佢係一個1/4嘅圓。咁喺右手邊度，我加個小三角形咧，就可以做成嗰個西瓜嘅立體嘅效果啦。嗱，呢一個起稿咧，我係用快鏡播放嘅。咁大家可以，如果睇唔切嘅話，你可以翻轉頭再睇啦。咁畫完中間個部分之後，我哋喺畫紙嘅右邊1/3嘅位置畫第二塊嘅西瓜啦。咁我就盡量想保持咧左邊同右邊嘅剩翻嚟嘅空白嘅位置咧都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個西瓜就做窄咗。嗱，咁我已經咧示範咗第一塊嘅西瓜嘅效果噶啦。你見到佢係用油粉彩油，但係佢係起晒沙嘅。咁今日嘅主角就係呢一隻油粉彩啦。咁點樣做呢個起沙嘅效果嘅咧？首先咧，我哋見到個西瓜肉嘅右手邊呢一度係淺色一啲嘅，咁就會令到嗰個西瓜嘅立體感突出嚟。我哋準備支紅色啦，將佢拍開咗一半之後，搣咗塊紙攞出嚟，然之後咧就將佢抹乾淨佢身上其他顏色啦，令佢好乾淨，冇其他雜色啦。然之後咧，我個筆上面咧，我揀呢邊掘嘅，因為我用過，我揀另外嗰邊冇用過嘅平嗰邊咧。首先我擺喺張紙度，真係平放喺張紙嗰度嘅，冇任何一個角度形成啦。然之後就喺放平嘅情況之下，用個兩隻手指輕輕將佢打橫掃過去，咁就會有一個起沙嘅效果噶啦。係啊，你見到嗰個邊咧做得好直嘅，咁我咧就喺呢一個位嘅時候，同埋前面嗰塊西瓜咧就留翻一條白邊，咁就令到佢哋咧製造兩個空間出嚟。但係因為右手邊呢一塊西瓜佢係喺後面嘅，咁我就想咧令到佢同前面嗰塊西瓜有一個陰影嘅錯個交錯，所以我喺度加多2浸，咁啊令到佢變深色啦。然之後我就用左手啦，你都唔需要一定要用左手嘅，你可以調轉張紙，咁啊係啦，然再用同一個方法，總之我就要將我想整一條好直嘅邊出嚟，好明顯好 sharp 嘅邊出嚟啦。咁就可以整到佢右邊嗰個三角形咧，比較淺色一啲，就係做嗰個西瓜嘅厚度同埋一個反光嘅位置嚟嘅。物件同物件中間咧，我哋盡量保持一條好清晰嘅邊啦。咁我哋做咗個邊之後，就可以喺個中肉嘅部分咧，就加深一啲我哋顏色，咁我哋就冇咁容易出街啦。嗱，咁之後咧，我就會做西瓜皮嗰部分嘅。西瓜皮嗰部分咧，我哋可以做得鬆一啲嘅，唔使一條咁清晰咁 sharp 嘅邊啦。因為西瓜本身，西瓜肉同西瓜皮咧自身咧都唔係話好清晰嘅一條好實嘅線嚟嘅，咁都係鬆鬆地嘅。嗱，我而家喺前面嗰塊嘅西瓜都做翻啲鬆嘅效果喺個皮嗰度。嗱，而家你見到係上邊係實嘅，下邊係鬆嘅。咁我哋咧就揀一隻比呢隻紅色深少少嘅啡色，咁又係將佢拍斷佢啦，攞出嚟，然之後揾紙巾，乾淨嘅紙巾抹乾淨，
抹走唔要嘅顏色啦。咁喺呢個盒後面咧都有唔同嘅色系嘅。嗱，咁我就因為咧個西瓜匿埋喺個杯後面啦，咁所以我哋喺左手面要再加深少少嘅啡色，用同一個手法好輕嘅，慢慢一浸一浸加上去。咁啊，你見到就變咗個西瓜嘅陰影嘅效果啦。咁你又見到左邊呢係一個影子嘅位置啦，每一件物件嘅左手邊都係一個影子嘅位置啦。嗱，咁樣加咗少少啡色之後，佢同後面嘅西瓜同前面嗰塊西瓜呢，就有一個更加明顯嘅差距啦。然之後我哋一層一層一下咁樣加深個陰影，再補翻少少紅色。係啦，呢個啡色嚟嘅，咁啊喺呢一邊加深少少佢個 shadow。好啦，做完兩塊西瓜，然之後我哋就做西瓜汁咯。首先同樣都係打橫支油粉彩啦，然後喺玻璃杯嘅邊嘅時候，我哋稍微留少少嘅白邊俾佢，因為玻璃本身有少少厚度嘅。係啦，咁喺個首先我哋好輕輕咁樣咧，將嗰個紅色咧游晒喺成個畫面嘅位置先，留翻個玻璃嘅厚度啦。係啦，咁樣好快就成個畫面就有顏料啦。然之後我哋就用個紙巾幫我哋捽散佢。嗱，首先頭先用打橫掃嘅方法咧，就係你唔使咁嘥氣力啦，就可以令到成個畫面好平均咁有好多嘅顏色喺上邊。咁所以再用紙去捽嘅時候咧，就會快啲啦，同埋輕鬆少少嘅，亦都唔會有多餘嘅油粉彩喺上面，跟住等佢起晒啲皮屑咁樣啦。咁我哋捽第一次之後咧，其實隻色係未夠勻勻嘅，但係我哋先做咗個效果先。咁啊，可以越嚟越滑噶啦，嗰個咁啊，同隔離起沙嘅西瓜就有好大嘅對比啦。然後啲色唔夠啦，推得差唔多嘅時候，我哋就再補多一啲顏料上去，用翻同一隻紅色再補多啲顏料上去。補完之後咧，呢就係一隻淺色少少嘅紅色嚟嘅，相近嘅紅色。因為想撈多少少層次，等呢杯西瓜汁咧，隻顏色係同隔離啲西瓜有少少唔同啦。係啦，去到咧嗰個西瓜汁嘅邊緣位置咧，我哋就可以游翻實條邊啦。但係喺個杯身嘅位置，我哋仍然都留翻少少空間俾佢做嘅杯嘅厚度。如果你發覺啲色唔係好勻勻嘅話，我哋用油粉彩補翻啲顏色落去，之後我哋再用紙巾捽勻佢，令到佢變成一個好滑身嘅顏色。咁你見到西瓜汁同埋個西瓜咧，嗰個 texture 嗰個質地係完全唔同啦，係兩種唔同嘅物料啦。我繼續用紙巾捽勻佢之後，咁我就做高光位啦。玻璃杯嘅高光位，我就首先用咗白色同埋油粉彩入邊嘅灰色。咁我將個白色咧，首先拍斷佢啦。咁咧又係抹走晒唔要嘅顏料，令到佢好乾淨啦。
而呢一個油粉彩佢嗰個長度咧，就係頭先之後我哋個高光位嘅闊度嚟㗎啦。因為係啦，咁啊仔細啲抹啦，因為白色一有其他顏色就會有好大分別。咁咧喺個杯緣嗰度一路拉落嚟，喺下面嗰度我哋輕輕咁樣拖散條尾，然之後喺另外嗰邊咧，我哋可以用實打直將佢畫一條好清晰嘅白色出嚟啦。咁你見到個效果已經有玻璃嗰個感覺。咁跟住咧，係啦，我再加個高光位，再大力少少嘅，然之後下面再加一啲白色。嗱，玻璃嘅光位咧就清晰嘅，唔會曖昧不清嘅。咁所以咧，你哋都可以定咗個位置之後，都可以大膽啲上色。咁跟住我再用隻啡色咧，再加深中間少少。嗱，因為其實你見到啲顏料開始變厚噶啦，咁所以佢會起嗰啲皮屑啦。咁所以我都係加少少之後，就用個紙巾捽勻佢。咁個杯咧就會開始都有呈現一種立體出嚟啦，就反射佢前面嘅陰影部分啦。繼續用紙捽勻佢。用咩紙咧？其實我就用廚房紙啦，因為比較厚少少，亦都比較厚得嚟，係算係柔軟嘅。就唔好用面紙啦，嗰啲好容易爛噶。嗱，咁樣就見到個杯又好似有個圓柱體嘅形狀。咁我就用灰色，咁喺玻璃嘅邊緣啦，上下嘅位置啦，佢可以參考一個真嘅玻璃杯，佢個反光嘅嗰個效果。嗱，咁我主要都係喺四角嘅位置加啲灰色落去，同埋個玻璃杯嘅邊，然之後就再用白色咧，將佢 blend 咗佢啦，將佢混合咗佢，混合到我想要嘅效果啦。咁記住，畫畫下就要抹乾淨個白色嘅油粉彩啦，如果唔係就會拖到其他顏色噶啦。咁用翻啲灰色嚟 highlight 翻條邊，喺底下啦，一啲暗啲嘅位置，我哋加翻少少灰色。然之後咧，我用個紅色咧，做翻啲修飾，用尖嘅
即係你搣斷個油粉菜，佢有啲位比較尖啲嘅，咁你可以喺個杯嗰度加返少少紅色，咁係佢玻璃杯嘅自我反光位啦，反射出嗰個西瓜汁嘅光，嗰啲有啲紅色，呢個深啡色啦，咁樣補返少少色畀佢，然之後再捽勻。係啦，咁游完嗰個西瓜汁之後咧，我哋可以再調嚟整返中間嗰兩塊西瓜嘅深淺色啦，等佢同個西瓜汁就更加配合嘅。我加返少少紅色啦，然之後呢度再畀少少白色佢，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因為個西瓜汁咧，佢哋好 smooth 啊，所以嗰個本身嗰兩嚿西瓜咧太留低嘅白位太多，咁我而家補翻一啲顏色落去咧，等佢即係喺同一幅畫嗰個感覺強啲。好啦，然之後做完紅色嘅部分咧，我就做西瓜皮啦。咁西瓜皮我用到幾隻綠色嘅，首先就係鮮綠色啦，呢支唔係你，呢支其他牌子嘅，係啦，用鮮綠色啦，跟住今次唔使搣啦，咁我就好小心咁樣喺下低嘅位置，喺皮嘅範圍入邊咧加返啲鮮綠色，咁啊係輕好細力咁樣畫一條線先，係啦，未完㗎噃。然之後我再用橄欖色，都係啦，一定要抹乾淨先啦。然之後個橄欖色有少少撈落嗰個鮮綠色嗰度，都未完㗎。咁我再用隻淺綠色，就係喺個邊嗰度咧，將佢化開佢。你睇我係斷斷續續咁樣去游嘅，跟住再加個黃色，就係喺頭先嗰個淺綠色同白色嘅範圍中間啦。咁又係將佢混合個綠色，將個綠色咧融入去個西瓜囊白色嘅部分啦。然之後我再用白色將西瓜皮同埋西瓜肉嘅空間咧混合埋一齊啦。油粉彩嘅白色係超級好用嘅，我個人嚟覺得，好想就咁齋買一盒白色嚟用。繼續將佢哋個皮同埋嗰個，我呢度用紙巾咧，就將嗰個西瓜肉同埋嗰個白色嘅西瓜囊嗰部分咧，
就再撈得勻，即係將佢變到滑一啲啦，將佢哋個交接位。你見到呢個效果啦，係啦。咁第二塊西瓜都將佢白色同埋個西瓜肉個部分呢，拌勻佢哋，然之後加啲西瓜核啦。個西瓜核呢，就好似粒魚點咁樣，上尖下闊，加幾粒。然之後呢，我再用個深啡色呢，係將嗰個黑色拖一拖佢咁樣啦，等佢有多個層次。呢個黑色再加多2點，然後再用深啡色呢，將佢拖長。咁咪粒核呢，就會有核嘅立體啦。好啦，咁我到做個陰影部分咯。咁呢，喺嗰個物件同個台面之間呢，我畫一條好實嘅陰影嘅線啦。咁首先我用返橄欖色畫西瓜嘅下低啦，然之後紅色呢，就畫喺個西瓜汁嘅玻璃杯下面。因為我哋本身陰影都會係根據我哋嗰個物件嘅顏色呢，而反射到中間係包含咗少少佢本身物件嘅顏色嘅。咁我再用個深啡色做個底啦。呢度係打橫，因為嗰個西瓜已經翹起咗噶啦。咁啊，再加返一陣橄欖色上去。同樣嘅方法做喺個西瓜杯下面、西瓜汁下面。而家繼續用個深啡色加落個底度，跟住用紙巾呢捽開佢，睇下個效果點先。我用打圈嘅方式去捽佢啦，咁佢會比較勻循一啲嘅。係啦，你見到呢度呢，有方向性嘅，個陰影有方向性嘅話，咁我就順翻住佢嗰個方向，拉啲顏料落去。但係如果佢好似中間呢啲陰影佢係冇一個方向性嘅話，冇一個好實嘅邊嘅話呢，咁我哋打圈將佢捽散就可以啦。咁你會見到個陰影呢，西瓜下面嘅係有少少大綠色，個西瓜汁下面呢係有少少紅色，就好似嗰啲西瓜汁反射咗喺嗰個陰影度咁樣啦。個邊嘅呢度係，咁我再補多少少白色喺上面。咁接下嚟我就要做個背景啦。咁我首先準備咗灰色嘅，
都係用打橫嘅方法輕輕掃喺個背景度啦，咁啊小心避開嗰個物件嘅主體。咁我加咗少少嘅灰色之後，我就用白色去將佢混和啦。混和咗之後，個顏色係好靚嘅。咁我就慢慢逐部分咁樣去做灰色啦。然之後中間個主體中間上面，咁啊做咗個背景之後咧，其實就可以將嗰個主題咧凸顯出嚟嘅。你見我係唔係好勻循嘅？唔需要太勻循，亦都唔需要太深色、太大力，輕輕咁樣喺側邊畫面嘅側邊啦。主體嘅中間交界位置，嗱，我又再用返個白色咧，將佢混和，咁將啲顏色咧逐層推開。嗱，我頭先嗰支筆唔係好乾淨啊，有啲紅色嘅黐咗落去。咁啊，但係如果做背景嘅話咧，有少少污糟顏色咧都可以接受嘅，當然就唔好太誇張啦。咁因為我喺後面將佢唔同嘅顏色混和嘅時候咧，佢嗰個污糟色咧就變咗係個 background 個背景入邊其中一個好特別嘅色彩色層啦。咁都係交替用灰色同埋白色去做返個背景出嚟。咁下低我哋都做類似嘅效果啦。咁我今次就用啡色去做下底嘅，咁啊下面重啲嘅感覺，上面輕啲嘅感覺。影得唔係咁好，所以睇唔晒。都係用返白色去混和佢啦。咁跟住之後，用張污糟嘅紙巾打圈咁樣去做。最後我用黑色咧畫一條好幼嘅邊啦，喺嗰個主體同埋嗰個台面中間。呢個我係用返紙巾將佢個黑色邊拉散佢啦。咁我西瓜咧同個台中間就好黑啦，簽返個名，擺靚返先，ta-da。